好啦，大家好，咁又係我啊 Monkey 啊，又拍片啊。咁今日呢，就唔拍 game 入邊啲嘢啦，今日就講下點樣睇喺開心版度睇到自己個 skin 或者睇到人哋個 skin。咁呢，有啲呢就盜版嗰啲呢，即係唔係盜版嘅，即係有啲人撞咗正版啲名呢就有 skin 嘅，但係呢，佢自己又睇唔到啊。但係呢，我又次次都睇到啦，點解呢？因為咧，我就裝咗一個叫做Minecraft 嚿嘢嗰個嘢啦，咁就係攞嚟睇 skin 噶啦。咁今日咧就係教嗰嚿嘢點樣整入去，你係咯，點樣整入去咯。咁而家教啦，咁你開咗嗰個 Google 嗰嚿嘢啦。我唔知你用 IE 定 Google 啦，但係我一定用 Google 噶啦，因為方便啊嘛。咁我唔知有冇呢嚿嘢，咁我去慣，所以我就呢度有得撳啦。咁你撳咗之後啦，呢個就係 Minecraft 啦。咁你咧，只需要好簡單咁 register 啦，咁即係好似你Minecraft 咁，你都要 register 啦。咁username 啦，咁一定要係嗰個名嘅，即係即係你Minecraft 入邊叫做終極紅啤啤啦。我亂作添，終極紅啤啤。咁你呢度咧都要寫翻終極紅啤啤啦。咁 password 就自己錯啦，兩個 password 一樣啦。email 就你只有 email 都得㗎啦，其實你可以重新開過嘅。不過我覺得你好蠢咯，冇啦重新開嗰個 email。咁跟住撳 register，咁跟住佢就會 send 咗個 mail 俾你去你嗰個你喺呢度寫咗 mail 嗰個 mail 啦。咁你去翻嗰個 mail 度呢，就會見到呢個啦。咁跟住其實咪即係好似你玩啲 online game 註冊要激活咁咯。激活完啦，跟住嚟翻呢個網。跟住咧去翻呢個 member login， 打你嘅 username password login 搞掂。跟住係咯，咁我而家做緊拍緊片啊，梗係 login 啦。咁呢，入到去呢，好簡單，首先呢 download 先啦去。咁呢度呢，就會有個咩 Minecraft jar 檔，咁你 down 咗呢個 down 呢個一定要 down 啊，你唔 down 嘅話就睇唔到 skin。咁你 down 完之後呢，我 down 埋啦。嗱，咁呢就有個咩 Patches 嘅嘢噶啦。咁因為嗱，你見到有個一字就好明顯，我 down 過有用過啦。咁啦，你 down 完之後呢，就壓縮翻呢個檔啦。咁壓縮完之後呢，就會有個 Minecraft jar 檔啦。咁做法好簡單，就好似你平時裝嗰啲懶人包咁，直接將呢個 Minecraft jar 一嘢懟落去你個邊檔度就搞掂噶啦，唔使整其他嘢噶啦，唔好煩啊。係咪好方便又快捷呢？跟住撳呢個 profile， 跟住呢，你就會見到呢扎嘢啦。咦？點解少咗個嘅？啊，係啦，有啦。咁呢，你 upload skin 同埋呢個係我唔係好識讀啊，但係我知解釋就得啦。其實係 plugin 啦。咁你只需要呢，撳呢個選擇檔案，跟住咧呢扎即係我有咁多 skin 啦。咁我求其揀一個啦。涼宮春日啦，就唔好煩啦 ，upload 啦。跟住佢就撈緊啦，跟住呢，佢就會話 your new skin was uploaded 啦。跟住呢，你其實就可以入 Minecraft 玩噶啦。咁但係你玩呢，就會見到呢，有耳仔嘅喎，唔知點解。咁所以呢，你會覺得好奇怪啦。咁有方法可以整走隻耳仔嘅，就係呢，你去翻呢個 Minecraft 嘅網度啦，跟住撳翻 profile， 跟住啲廣告真係好煩喎。去呢個 profile change 度，咁 password 3個啦， email address 唔使寫都得噶啦，因為我試過唔寫都一樣改到。下面有4嚿嘢，你 skin setting 一定要噶啦，你冇就大鑊噶啦。咁下面呢兩嚿，呢個係披肩，但係呢個我就唔係太清楚係乜嘢，所以我都係按咗佢啦。咁 ears 即係耳仔啦，咁你 off 咗佢，跟住撳 save 呢就得噶啦。咁就可以 upload 完全性 upload 咗你個 skin 啊，係啊，熄咗佢啦。咁跟住呢，你入翻你個 Minecraft， 跟住開咗佢。咁呢個 skin 呢，就可以係單機啦，或者多人即係你入人哋出翻或者單機玩都睇到嘅。咁入去啦，跟住我求其撳一個啦。好啦，入咗去啦。呢個係最叻機嗰個嚟喎，即刻走先，唔得呢個。喂，頂撳錯掣，對唔住。得啦，
咁呢，你都要撳翻 F5，就見到涼宮春日噶啦，幾得意。Hello，係啊，就係咁簡單啦。咁好啦，今日就拍完片噶啦。咁琴日拍嗰條片就upload 咗好耐啦，我自己就覺得。咁應該遲啲就會拍翻 Minecraft 入邊啲嘢噶啦。咁希望大家可以subscribe 我啦，俾啲動力我繼續去拍片啦。可以同埋最緊要咧，你唔 subscribe 我咧，或者唔留 comment 都冇乜所謂嘅。你入衰玩啦，入衰好好玩噶，快啲入衰啦。好啦，咁今日呢條片就完噶啦。好啦，拜拜。